各位好，我係鄭耀輝，希望你哋喜歡我呢本書畫集。多謝各位。大家好，等我介紹下呢張畫作先。呢張畫作好簡單，我就將佢一分為二，喺呢個下邊呢度呢，我就寫咗幾筆畫。喺上邊嘅左上角呢，我就寫咗幾句詩句。咁就構圖好簡單，非常之簡單。咁呢一邊呢，我就寫咗一個魚生啦，坐喺一隻小嘅船上邊。好悠閒咁樣。咁另外一邊咧，喺上邊我就擠咗兩隻小小嘅雀仔去點綴一下呢張畫。咁有啲生氣，比較有啲生氣。呢個作品咧，我就叫佢做道之成熟。點樣道之成熟咧？一個成熟嘅人咧，或者係唔係咁調皮啊，唔係咁反斗啊，咁咧我就即係比較用兩個字去做成熟呢兩個字去表現呢個人嘅嚇。咁我哋睇下呢張作品嗰個詩句先，我就寫咗成熟之至高境界，不叫苦，不炫耀，不形於色，喜而不語，正是低調之感。咁我就寫咗呢幾個字之後呢，就用咗兩個印章去配襯。一個係書劍客，另外一個呢就用人嘅印章去配襯。咁就好簡單。希望各位喜歡呢個作品，多謝。